我頭先見到咧，佢哋嗰個圍爐燒啊，真真正正日本古法嘅燒烤就係咁樣噶啦。佢呢一種燒魚咧，我哋食到咧係真係好温柔咁樣燒烤咗佢，坐喺中間咁樣圍住插，好不得了啦！哇，好好味，無名份的浪漫，卻又來得太慢。時間能否轉慢？飲杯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嗱，今日嚟到灣仔，因為 Snoopy 神咧同我講，佢話發現咗一間近來最好玩嘅居酒屋，日本人處理，食物選擇又多，質素又好，氣氛仲要爆炸咁正添。同大家飲翻杯，打個底線上去。哇！爽晒，走！喂，Snoopy 神，咦？哇，好氣氛啊！係啊，飲杯先啦！哇，咁大杯嘅。哎呀，我冇嘢飲添，哎呀，係有 Hoppy 喎。嚇？係啊，燒着 Hoppy，你最中意嘅。係，送我先。係，哇！香港少有嘅。哇，久別重逢咧，梗係啦。哇！喂，好耐冇飲過啦 ，Hoppy。喂，好啊，飲杯。8點鐘啊，有個環節啊。咩環節啊？生日。我見到好多好似生日咁樣喎。有酒飲，有個氣球俾你玩。哇 ！Happy birthday！ 喂，真係冇講錯喎，超好氣氛喎呢度。今日星期6啊。係啊，計正靜英英啊嘛。係咯。好嘢啦！你勁喎！哇，喂，即係喺日本咧，周圍居酒屋都有嘅。喺香港我見都未見過，即係香港人就唔識飲呢啲嘢係啊。當飲嚟黑啤咯。係啊，有少少似黑啤咁樣。係咯。咁但係有益喎。再加燒灼、黑啤，再加燒酒，哇！聽講有益喎，小麥酒嘛。麥芽發酵碳酸飲料啫嘛，呢啲係冇酒精嘅，係健康飲品嚟嘅。健康嘅。嚟你飲杯。哦。Welcome to Sumida！ 哇！多謝哇！呢個多謝。同埋咧，今日我哋有好多生日嘅，咁我哋想一齊乾杯。係，哇！乾杯 ！3、2、1，乾杯！Happy birthday！哇，Snoopy生翻嚟啦！唉，好開心啊！翻嚟！啊，飲杯先啦！我哋自己飲杯。哇！我哋仲開心過生日嗰啲啊！梗係，可以自得其樂啊嘛！係啊！喂，叫佢食咯喎，差唔多飲曬啦。係啊，咁咪又叫酒，但係咁喎，我叫咩好啊？多呢個咯，好唔好？我梗係實嘅啦。沙基點解啊？買酒得魚啊，買實嘅送烤魚加明太子喎。唔係啩？我即係嗌一支沙基就送烤魚同埋明太子。係啊，好嘢㗎！屌，梗係嗌啦！你又飲沙基，我就嗌大啤。一於咁話。我哋想介紹呢個福岡嘅三井。福岡嘅三井。係啦，呢個你新口係啦。哦，大新口啱我啊！爽啊！係啊，飲杯。爽啊！爽唔爽啊？爽啊！爽喎！哇！好爽喎，係喎，真係新口喎。好啊！哇，真係正喎呢個。哦，哇！頭先我行過嗰個咁嘅海鮮嗰個 counter 咧，又魚啦，又象拔蚌啦，又帶子啦。首先就食咗啲蚌類先。Yes。哇！嗱呢個都好厚切喎，呢個都係帆立貝，即係搖住係嘛？係。哇，好甜喎呢個。係啊，呢個不得了啦，捲住啲細葱。係啦，捲住啲細葱嘅，入邊有原機嘅喎，入邊係捲住啲嘢嘅喎，有嚿燒過鴨布哩嘅左口裙邊，所以食落香香地啊，佢係幽幽地出少少啲
炭香。左口嘅魚咧，佢嘅味道咧係平和嘅，即係唔係好濃魚味。但係你燒咗嗰個裙邊包咗中間，哇！加埋啲細葱，喂，大佬咁就俾你諗到咁。呢個堅喎，呢個係大啤嚟嘅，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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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應該臘魚，一定係鯛魚嘅。大啤襯沙基嚟啊！我覺得幾厚下喎，我仲未咬完鮮甜。呢個彈口，我最中意食嘅其中一個深海池魚。我中意食呢啲深海池魚咧，因為咧佢滑到咧喺個脷嗰度係線住咁樣去嘅，滑到係油份又夠，魚味又足。佢呢個海膽咧，嗰啲明礬嘅味道咧係你係完全察覺唔到嘅。同埋你睇顏色你知嘅。好嘢，好嘢，好嘢。嗯，呢個 Hopi 咧，你喺日本嘅居酒屋咧，好多地方都會有，但喺香港咧，我揾咗好多地方都揾唔翻呢種感覺。6點鐘放工嗰啲日本人咧，係咁飲嗰條呔咧，先頭咁樣打住噶嘛，跟住咧越扯就越開啦，跟住3個鐘頭後咧就綁喺個頭嗰度啦，啦嗰啲4個鐘頭咧，條呔係綁喺第二個人身上啦。哇，阿拖羅好肥美喎！即係呢啲大拖羅咧，好多時咧佢嗰條筋好厚、好勁嘅，但係呢條筋咧就相對上咧就比較薄啲。但係你見到佢嗰啲 marble 咧，佢呢個雪花紋咧係哇，嗰種溶嘅感覺真係冇得頂啊！係啊，嗯，哇，好香嘅油味啊！飲杯係呢件咧。你個牡丹蝦未食喎，老友。我話俾你聽，牡丹蝦應該點食？首先搣咗佢出嚟先，掹佢出嚟啦，係咪？第二步驟，擠啲蝦膏出嚟。哇！係啦，哇！擠啲蝦膏出嚟，哇！細。哦，你加咗蝦頭嗰啲膏落去咧，係唔同樣㗎，成個牡丹蝦食落去。嗯。哇！唔係啩？送嘅，咁認真，買實嘅送魚，插喺個爐度啊！真係圍爐燒喎，大佬！沙甸魚就有呢種，有呢種係令人即係揼腳嘅嗰種美味，係真係唔係講笑。哦，加少少明太子調味，正。黐線！哇，鮮味到不得了，好嘅。簡直係日本人所講嘅曬過，係最頂級嘅一個味道，哇不得了！哎呦，所以你唔開酒對唔住自己。誒唔會呢件咧，呢件今日咧，我哋有 special 堅魚稻草燒，4切98蚊，4切。我要，即刻買晒！哦，哇，又有嘢咯喂！而家咁我驚嘅，揾人每一台揾一個代表出嚟猜包剪揼，贏咗就有好多原子嘅飯會不來嘅。有嘢玩喎！我玩過啦，贏大獎添啊！係咩？你試試啊！最大聲我去攞咗先嚇！好，預備，開始！嚟，Yoso！出嚟今晚俾你，喺我隔離咧，呢兩個都好大聲嘅，因為咧我哋要玩咗呢個 game，我先俾你好冇？呢個遊戲最終係點樣玩法㗎？而家猜包剪揼㗎啦！嚇，包剪揼？係啊，而家包剪揼啦，開始。猜贏就為之贏，如果打和都係當輸。預備，真鏡杯，真鏡杯，真鏡杯，我哋真鏡杯。遇到你好幸運嘅，你話3日就贏㗎啦，冇錯，係啊，恭喜晒，多謝，係，開心啩？唉，猜包剪揼我都係，通常都係，打啦你，我係飲嗰個㗎嘛，上次我贏啊嘛，嚟食啊喂，食嘢，呢個墨魚煙熏喎話，煙燻嘅，煙熏白爪魚，真係正，哇佢真係有煙熏味嘅喎，梗係有啦，佢真係好似意大利嘅 pesto 咁樣喎，係，佢應該唔係用嗰啲羅勒，應該係嗰啲咁嘅大葉啊紫蘇，冇錯紫蘇，
橄欖油、帕瑪散芝士，仲係靚嗰隻。少少 nuts 味，有啊，有啲啊，喂，你呢個得我呢個個。柔軟啊，柔軟啊，係喎，通常咧咁大塊嘅八爪魚咧，呢啲咁嘅 taco 咧好韌噶嘛，哇！但係佢呢個係出奇地柔軟，正。估唔到咧佢用大葉嚟去代替呢個 basil 咧，又和襯翻佢日本嘢咧一流。喺日本咧就好多地方都有嘅呢個炭火烤雞啊嘛，呢個辣醬咧有啲柚子味喎，全部係雞腿肉，鬆軟咬落去係完全係柔潤嘅。佢咧嗰啲係結青味，係吸到住，好香啊！呢個係。咪咯，我覺得好夠嫩，佢真係可以做到咧，佢嗰個雞嘅肉咧係真係彈嫩啊嫩啊，又嫩，係啊，加少少 wasabi， 哇！呢個醋青魚好好食，因為佢啲薑啊，飲下酒 refresh 你嘅味蕾，好，好緊要啊！跟住俾芝士，哇！你睇個油脂，好鬼油啊，正啊！哇！如果你食 Kinki 咧，食起芝士咧，我中意鹽燒多過佢汁煮噶嘛。梗係啦，嗱背脊都好滑嘅喎。我覺得咁樣鹽燒咧係好好食，魚味又濃，魚油又豐富，汁煮咧唔係話佢唔好，我哋唔識食啫。唔識食，我哋唔識食。我頭先見到咧，佢哋嗰個圍爐燒啊，真真正正日本古法嘅燒烤就係咁樣噶啦，插，佢嗰種唔係我哋即係篤住嚿嘢喺個炭火上面烤嗰種咧，佢呢一種燒魚咧，我哋食到咧係真係好温柔咁樣燒烤咗佢，火喺中間咁樣圍住插，咁樣去烤佢咧，咁變咗佢係好温柔，即係時撈咁樣去烤佢，同埋一樣啊！好鬼正啊！香港呢個炭佬有幾多個有牌啊？講真句，啱唔啱啊？起碼有誠意先。呢條尾咪好多鹽啊，係好多黐住嘅，又會係啦，太鹹啊！係啊，掉翻落去，掉翻落去，係啊，俾調下味。嗱呢啲調味咧，就真正咧，你會食到係原汁原味。係啦，原汁原味哇啊！佢唔係淨係鹽啊嘛，佢加埋燒香鮮味啊燒香嗰個味，仲有鮮味啊皮啊嗰啲味冇錯味，哇哇，黐咗線好食。通常呢啲咁有氣氛嘅居酒屋咧，多數都係嗰啲女士啊一齊過嚟，哇嗰啲閨蜜啊一齊過嚟 happy 嘅啫嘛。咁但係呢度咧，淨係男仔幾個喺度玩嘅喎。浪漫唔分男女嘅，啱啊！有啲有名分，有啲冇名分。無名分的浪漫，卻又來得太慢。時間能否轉慢？飲杯，好好味。叫啲朋友唔好嚟，咪訂唔到位。嚟啊！唔好嚟住，唔好嚟住。この番組はオレンジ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した。